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Cass。今日咧想同大家拍一條開箱片。其實呢樣嘢咧，我喺3月4月咧已經係揾緊㗎啦。嗰陣時我個 garden 咧已經就嚟完成，但係咧我上 IKEA 網站咧買呢一 set，想揾一 set for garden 嘅台同凳咧，係來揾去啦，佢都係唔會有貨㗎。我已經等咗成3個月都有。跟住我就而家選擇咗喺呢一個網站度買啦。唔知佢啲 quality 係點咧？我都唔講咁多啦，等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係啊，就係呢兩隻嘢啦。其實咧話重咧，佢就唔係好重嘅，但係我諗都幾多嘢砌，因為係兩個 bench 啦，同埋一個台嘅。前幾日啦，我先買咗個 gas 煲啦，就係呢個啦。佢呢個咧都係 flat pad 嚟嘅，都係要自己砌嘅。佢個箱係超大，我 show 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啊，呢個咧就反而起碼要3至4個人先搞得掂，一個就係搞唔掂。希望今日呢張台同凳啦，我可以3、4個鐘頭完成咗佢啦。大家睇下，終於完成咗啦！你睇下佢呢啲咁嘅台咧，係有啲花痕嘅，就算新都好啦。佢寄到嚟硬係都有啲花痕。仲有發現一個好大問題，就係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佢呢度咧係黑咗一笪嘅喎。我試過用揾嘢擦啦、揾嘢抹啦，都係整唔甩。我懷疑係佢隻腳嗰啲油嚟嘅。你睇下佢而家呢度啦，係可以扭去高低嘅。有時嗰啲地板唔平咧，你扭下佢咧就會放得穩嘅。Overall 嚟講咧，都叫做不過不失啦。佢張台嘅台面咧係 polywood， 個底咧係 aluminium 咧。凳咧就係10 kg 啦，張台就20 kg， 所以一個人咧搬嚟搬去咧都係綽綽有餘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啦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like 啦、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啦。嚟緊咧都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開箱片嘅，會有好多你意想不到嘅嘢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